媽咪，呢幅動物園嘅明信片好靚啊，啲動物好趣致，不過側邊嗰啲英文字我都唔識嘅。媽咪啊，你教我啊。Bobo 啊，好啊，我哋順便溫習埋普通話添啦，好冇？知道。好啦，象英文呢就係 elephant， 而普通話呢就係象。斑馬英文係 zebra， 而普通話呢就係斑馬。熊貓英文係 panda， 而普通話呢就係熊貓。鱷魚英文係 crocodile， 而普通話呢就係鱷魚。袋鼠英文呢係 kangaroo， 而普通話呢就係袋鼠。蛇英文呢係 snake， 而普通話呢就係蛇。Bobo 啊，你記唔記得晒啊？記得啲啲啦。媽咪啊，再講一次啊。好啊，象英文係 elephant， 而普通話呢就係象。斑馬英文係 zebra， 而普通話呢就係斑馬。熊貓英文係 panda， 而普通話呢就係熊貓。鱷魚英文係 crocodile， 而普通話呢就係鱷魚。袋鼠英文係 kangaroo， 普通話呢就係袋鼠。蛇英文呢係 snake， 而普通話呢就係蛇。好啦，下次記住啦喎。香港知多少？小朋友啊，你哋有冇留意到或者聽過一啲好得意嘅民間故事或者習俗呢？其實到咗今日已經漸漸咁被淘汰甚至消失嘅，就好似大頭綠衣啦，其實係指50年代嘅印籍警察噶噃，佢哋戴住頭巾，着住綠色嘅制服，身上邊又帶住警笛，遇到賊人嘅時候就會吹，所以咧當時啲頑皮嘅小朋友咧一見到佢哋咧就大聲咁唱 A B C D 大頭綠衣，捉唔到賊就吹 B B。以前咧住喺香港舊式嘅樓宇嘅居民係冇廁所嘅設備嘅噃，咁啲糞便就會儲存喺啲木桶度，到夜晚嘅時候就有人嚟倒噶啦。咁倒夜香呢個名就係咁樣出現噶啦。香港早期除咗有警察之外，仲有一啲叫做更練。更練呢係由華人商行捐款籌辦嘅，作用呢係輔助啲警察防盜，保護啲商民嘅。更練呢就身穿中國式嘅短衣，頭戴呢有啲竹嘅呢帽啦，條褲呢就束住喺對靴入邊嘅，手持就木棍啦，日頭呢就四處咁巡邏，夜晚呢就敲響鑼鼓，大聲咁報告更數，其實呢即係報時咁解嘅。星仔幻想世界。喂，搵邊個啊？喂，星仔啊，我係肥文啊，我哋一齊去街口個小販檔食魚蛋。哎呀，一串一串，仲有碗仔翅，真係好食噶啦！
好啊好啊好啊，一陣間見下。好啊，拜拜。 Hello， 肥文。星仔，你嚟咗啦！哇，你睇啲嘢幾好食，我要食晒咁多樣嘢。好味道啊！係啊，好味道，真係好味道啦！食得好飽添。我都係啊。媽咪啊，我諗我今晚都係唔食飯噶啦。吓，星仔，你又去幫襯啲無牌小販啊？唉，我同你講咗好多次，叫你唔好食咁多零食啦，冇益噶，又冇營養。喂喂喂，你又去邊啊？我未講完啊！哎呀，走得快好世界啦！小鸚鵡，唉，星仔啊，你做乜又俾媽咪鬧啊？我啊頭先淨係喺街邊食咗2串魚蛋，1串墨魚，一碗碗仔切咁多啫嘛，就俾佢鬧一大餐啦，都唔知佢做乜咁嬲。唉，星仔你仲唔明白，媽咪都係關心你啫。街邊啲食物好污糟噶，又冇益啊！你仲食咁多，搞到食唔落飯。好食咪得咯，大菌食細菌啊嘛，咁緊張。星仔，咦，有人叫我喎。吓，你邊個啊？閨蜜啊！星仔，我係零食大王，你咪好中意食零食嘅咩？有我喺度，你可以盡量食，食幾多都得啊！哈哈哈！你係咪講真噶？我入咗你身體，你咪知道咯。我跳跳跳跳，哇，好好味啊！真係食極都唔飽咁嘅，我從來都未試過可以食咁多零食噶。不過個肚好似痛痛地咁嘅。星仔，你有冇胃口食飯啊？媽咪啊，我個肚好痛啊！星仔，點解你呢排成日肚痛嘅？小鸚鵡，自從零食大王入咗我嘅身體之後，我就越嚟越食得多零食，點知個肚啊就成日痛啦。原來係零食怪獸喺度作怪。等我用魔法神仙棒將你變翻出嚟先。零食怪獸，你快啲離開星仔嘅身體啊！零食怪獸，我要對付你，你唔可以再害人啦！就睇下你有幾大本領。你睇下我有幾多幫手，你冇咁容易可以收服我嘅。你唔好咁大口氣，等我小鸚鵡出呢個神奇垃圾桶，我吸。星仔，我已經將零食怪獸收拾咗啦。佢哋以後就唔可以再作惡噶啦。多謝晒你啊，小鸚鵡。我諗我都要同媽咪道歉啦。媽咪啊，對唔住啊，我以後都唔會掛住食零食唔食飯噶啦。唉，星仔，你知道錯就治好啦。個肚仲痛唔痛啊？俾我睇下。好翻好多啦，我去洗手食飯先啊。好啦。哇，好餸啊！啲餸好好味啊！今晚胃口特別好啊！哎呀，星仔啊，肥文啊，肥文，你面色好差喎。係啊，我食咗好多零食啊，正餐又食唔落，個肚好痛啊！哎呀，面色梗係差啦。肥文，你都要學下我啦，以後唔好再亂咁食零食啦。係啦，我都知啦。妹妹，你信唔信呢？我可以將呢把長間尺變為短間尺呢，而又唔使整斷佢個噃。而家呢，台上邊有一張白紙，就遮住咗個硬幣。我唔需要揭開張白紙噶，都可以知道呢紙下邊嘅硬幣係正面定係背面嘅。小朋友，你知唔知點解啊？
有一位肥太太佢份量好驚人嘅，佢嘅丈夫不斷猛咁叫佢減肥喎。有一日咧，佢企喺個磅上面，見到支指針，哇，接近0啊！但係佢嘅丈夫依然仲要佢減肥喎。點解呢？小朋友你睇下幅圖畫，上邊有3個星形，你可唔可以一筆呢就可以畫成圖中3個星形呢？記住筆畫呢係唔可以重疊噶。你話應該點畫呢？圖中呢有一隻小雞喺度行路喎，路上邊留低咗佢走過嘅腳印，但係呢有一個腳印係錯咗嘅噃，你睇唔睇得出呢？有一艘遊船佢停泊咗喺碼頭嘅岸邊，而海水每一個鐘頭呢就上漲10厘米喎。你估下究竟需要幾耐海水先至可以漲到圖中嘅位置呢？有一個生日蛋糕，一共要分8份咁多喎。哇！你能唔能夠用3刀就可以將呢個蛋糕分成8個等份呢？傻獅子遊世界。小朋友我係傻獅子你估下呢一啲係邊個國家嘅國旗啊？嗱，紅色底中間有一粒黃色叫星星估唔估到呢？冇錯啦，就係越南啦。今次我傻獅子就係帶大家去遊越南啦。呢度啲筲箕真係咁大個嘅，都唔知要嚟做乜啫嗬？喂，獅子，你係咪要搭船啊？係就係但係邊度有船搭啊？你傻噶咩？呢度咁多船，你都話冇？你真係講得啱我叫傻獅子不過咁呢啲筲箕就係船嚟噶啦。哎呀，睇你都係喺第二度嚟噶啦。唉，真係粗魯咗啲，鬧咗你傻瓜。好啦，等我幫你介紹一下越南啦。係咪真噶？好多謝晒啦吧。嗱，呢度望過去呢，就係著名嘅頭頓海灘啦。啲水係咪好清呢？好涼爽噶。哇，掂下都好。哇，真係一陣間做完嘢，真係遊餐飽嘅先。好啦，除咗海灘之外呢，頭頓仲有一個好著名嘅耶穌山，上面有一個好大嘅十字架，係全世界第2大㗎噃。哇，唔怪得啦，真係好大喎。咦，聽講呢，越南有一間擺放咗好多戰爭時期遺留落嚟嘅物品嘅博物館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呢間戰爭博物館入邊有好多圖片、武器同一啲化學毒劑添㗎。你快啲入嚟睇下啦！哇，化學毒劑喎，都係下次先用乜嘢俾佢毒死我都係去游水啦，拜拜。喂，傻獅子，唔好咁生人唔生膽啦，全部係展覽品嚟嘅啫嘛，快啲嚟啦！親子樂園。
啊，你哋係咪好中意食朱古力豆呢？有冇試過將啲朱古力豆同埋麵包一齊食呢？原來係好好味噶。今期就等我 NoNo 姐姐教你哋做啊，做法好簡單嘅。首先你叫媽咪呢，將塊麵包放入多士爐，看成多士，然後呢就搽上煉奶噃。咁之後小朋友呢，就可以將啲朱古力豆一粒一粒咁放喺麵包上邊，擺得靚靚咁樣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呢個聰明多士又好食又好睇，不妨試下自己做啊！常識寶盒。小朋友啊，你知唔知道將棵大樹幹打橫咁切開之後，你可以見到一圈一圈嘅紋呢？即係好似廚房嗰個木砧板咁呢。呢啲紋呢，就叫做年輪啦。數下啲年輪就可以知道棵樹有幾老噶啦。同樣地，魚嘅身上邊嘅鱗片亦都可以計算到魚嘅年齡噶噃。只要呢數下魚鱗上嘅橫紋呢，就可以知道一清二楚噶啦。至於人類面上邊嘅紋呢，即係叫做皺紋啦。但係我哋唔能夠以皺紋嚟決定一個人幾多歲噶噃，因為人嘅皮膚老化程度唔係人人都相同噶。小一叮班。各位同學，係大家聽住啦嚇！喺落水之前呢，我哋一定要做足熱身運動㗎。知道。嚟啦噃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。係游老師，我大嚿石落水先啦。好啦，我揾到阿 May，你點解仲唔落水啊？我阿 May，我乜嘢啊？唔使驚噶，啲水好淺啫嘛。唔得啊，唔得啊！我好怕水噶，我唔學游水得唔得啊？算啦算啦，阿 May，你就坐喺池邊度睇同學游水啦。好，我哋一齊學浮水啦。好啊，好啊。你睇下大嚿石，成個水泡咁樣浮咗喺度喎。好肥啊！老師啊，我都冇大嚿石咁肥，咁我浮唔到噶噃。好啦，又到咗第二堂游泳堂咯喎，嗰啲同學又去游水啦。快啲行啦，大嚿石阻住晒，快啲換泳衣啦！係啦，快啲啦！知啦，阿飛，你今日一定要落水噶啦，我大嚿石唔放過你噶。咦，我唔落水啊，我好驚啊！你就玩得好開心啦！哎呀，我想20蚊紙啊，係媽咪俾我嘅零用錢嚟㗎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阿飛啊！咩事？阿 May，你冇事嘅，你快啲企翻起身啦，啲水好淺啫嘛。咦？係噃。你冇走仔阿飛，我都話你噶啦，你可以試下用水泡睇下我大嚿石，嗱幾好浮晒上嚟啦。多謝你哋啊！唔使怕嘛。好啊，咁我試下啦。好嘢！好嘢！小朋友啊，
好快脆第23期嘅小背囊有聲兒童雜誌又到尾聲咯噃，下一期嘅內容啊更加精彩啊！你想唔想知道音樂農夫點樣將佢啲巨型蔬菜變翻細呢？你要留意下一期啦，拜拜。